多謝大家使用我哋西門子嘅電器。咁依家咧就同大家介紹翻我哋西門子嘅微波燒烤爐點樣去使用同埋保養啦。咁眼前一部咧就係我哋西門子嘅微波燒烤爐啦。咁佢可以做到純微波啦，可以做到燒烤啦，亦都可以咧微波混合燒烤咧去做一啲咧香脆嘅菜式出嚟嘅嚇。咁我哋睇下個面板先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輕觸式嘅面板嚟嘅，仲有個顯示屏啦。咁下面咧就係一個開門嘅金屬掣啦，亦都係輕觸式嘅。好，咁大家咧一開機嘅時候咧，有機會見到一個1200嘅時間出現咗嘅。咁咧其實呢個就係一個時間顯示啦。咁但係因為唔正確嘅話咧，其實咧亦都可以調校翻一個正確嘅時間嘅。好，咁點樣調校？簡單嘅啫，我哋咧只需要咧運用下面呢一個控制區域向左向右。咁假設依家咧係12點15分啦，咁完成咗之後啦，我哋咧就撳翻下面呢粒實在燈嘅時間掣，撳走佢，時間就已經 set 好咗噶啦。好，咁跟住之後啦，我哋睇得個 control panel 先 ，OK， 咁總共 total 咧就會有5個功率嘅，由90、180、360、600至到800嘅。咁一般嚟講，90同180咧就愛嚟解凍啲肉類用嘅，譬如有間急凍食物咧，就可以攞嚟做解凍啦。咁另外啦，360W 咧至到600W咧就愛嚟加熱翻啲食物啦，或者愛嚟煮嘢食用嘅。800W咧就愛嚟叮純液體用嘅 ，OK 咁然之後啦，呢個爐咧其實咧會有一個 program 嘅功能嘅呢度咁有1至8個 program， 分別係啲解凍 program 啦、煮嘢食嘅 program 啦、加熱 program 嘅。咁要用嘅時候好簡單嘅啫，選擇翻你想要嘅 program 啦，譬如可能係 P04咁樣嘅。然之後咧撳個 start 就咁就 OK 噶啦。好，咁然之後啦，另外就係啦，呢個位置咧其實咧都有個微燒烤功能嘅，就係呢個位置啦。燒烤功能，咁當你想用燒烤功能嘅時候，撳一掣就 OK 啦。另外啦，上面咧就係一個時間選擇功能嚟，你想燒烤幾耐咧？譬如可能係16分鐘嘅，咁然之後輸入咗個分鐘之後咧，我哋咧就撳 start 掣就 OK 噶啦。咁另外咧，其實咧呢部爐咧，除咗可以做到純微波、純燒烤之外咧，亦都可以咧微波嘅時候咧混合埋呢個燒烤功能去做都得噶噃。咁咧點樣用好簡單嘅啫，我哋撳個燒烤功能先，然之後咧俾翻個功率去譬如係360W嘅 ，OK 咁跟住之後咧撳翻個時間俾佢，可能9分鐘，咁跟住就撳 start 掣，咁就 OK 噶啦。咁佢就可以整熟件食物之餘咧，亦都可以表面做到個焦香嘅效果嘅。好，咁我哋睇睇內籠嘅部分啦。撳呢粒掣，咁就可以咧開到部門噶啦。開咗個門之後咧，睇下有3個嘅配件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個燒烤架啦，個玻璃盤啦，同埋有個路軌嘅 ，OK。好，咁跟住啦，再講一啲注意嘅部分啦。大家見唔見到呢度有個圖案喺度啊？有個杯，有隻匙羹，跟住有個杯冇匙羹嘅，就係個交叉。咁呢一個咧就係話，當你如果需要叮一杯純液體嘅時候咧，記得裏面放隻匙羹喺裏面喎。譬如可能你夜晚想叮杯熱牛奶，記得放翻隻匙羹喺裏面喎。點解咧？因為咧一個高功率再加一段時間嘅話咧，去叮一啲純液體啦，有機會有個叫做延遲沸騰嘅現象產生啊。咁就係啦，假設你叮好啦，然之後開門，想攞杯牛奶出嚟嘅時候，有少少震動到咧，嗰個杯咧就會即刻爆開嘅同埋嗰啲液體會濺出嚟，咁好危險啊！咁所以咧，你放一隻匙羹落去嘅話咧，你就可以咧抵消到呢個延遲沸騰嘅現象噶啦同埋另外啦，有啲朋友會問啦，咦？個唔係金屬嚟嘅咩？金屬唔可以放微波爐嘅喎。你講得啱嘅，金屬就唔可以放微波爐嘅。咁但係啦，呢個咧金屬嘅燒烤架咧，其實咧係可以 support 到一個低功率嘅微波嘅。點為之叫低功率嘅微波？就係360W 或以下嘅，咁就可以 support 得到嘅。如果你用360W 以上嘅微波咧，咁就唔好放呢個燒烤架啦。OK 好，咁關於日常清潔嘅方面又點樣咧？日常清潔都好簡單嘅啫，裡面都有一個易潔嘅一個不鏽鋼處理嘅內腔。咁咧又係一樣啦，攞一啲洗潔精啦，加啲水啦，稀釋咗佢之後咧變咗清潔水，然之後咧攞塊乾淨毛巾揜一揜，跟住抹晒成個爐腔，跟住之後啦，再攞翻個乾淨嘅濕毛巾抹翻殘留嘅洗潔精就 OK 噶啦。咁清潔都好簡單啫，表面呢啲位置咧全部都係咧又係用嗰個方法。稀釋咗嘅清潔水抹乾淨，再攞翻塊乾淨濕毛巾抹翻殘留嘅洗潔精就 OK 噶啦。
咁同埋咧都講一講啦，微波咧其實有一個好處嘅，就係咧可以快啲整熟啲食物啦。咁另外有啲朋友咧可能會擔心，咦微波會唔會有輻射㗎嚇？咁你放心嘅，其實微波嗰隻輻射咧就係一個叫做非電離輻射嚟嘅，就唔同嗰啲 X 光啊，或者係一啲可能伽馬射線啊、核輻射嗰啲嘅，嗰啲就會破壞我哋人體 DNA。但係微波嗰隻輻射咧就其實同我哋手機電話，甚至乎係熱能嘅輻射咧，其實係同樣道理嘅啫，就唔會破壞我哋人體嘅。咁你可以咧放心，亦都唔會話殘留喺啲食物度嘅。咁你放心，亦都有好多大學研究啊，一啲研究指出，就係微波咧，因為你可以快速啲咧完成成個烹調嘅過程啊，咁所以咧保留更加多嘅營養咧喺個食物裡面㗎，可以。再次多謝大家使用我哋西門子嘅電器。